OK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 Insta360X5 嘅一個磁吸快刷。咁依家我手頭上係有5款，2款係原廠嘅，另外3款咧係副廠唔同牌子嘅。咁首先呢度5個配件全部都係自費嘅，中意點講點講，完全係根據自己嘅使用嚟講嘅。咁首先講下原廠先啦，原廠呢個咧就係得螺紋擰嘅啫，就冇穿螺絲嘅嗰個功能嘅。比較優勝嘅地方咧就係首先全金屬，質感好好。同埋佢有一個呢個鎖掣，基本上鎖住咗咧就唔會喐噶啦，所以我幾中意呢個功能嘅。但係就拆裝嘅時候會麻煩少少，多一個步驟咯。咁但係對於安全性方面咧就非常之好，就唔使驚佢會跌落嚟。咁第二個原裝咧就係佢多咗個上板，個上板咧其實都黐得幾實嘅，佢嘅磁力都幾好。咁佢同埋都係有一個鎖掣嘅，鎖住咗咧就甩唔到噶啦。咁佢喺下邊呢度咧就多咗一個可以穿螺絲嘅，咁呢個都幾好用嘅。質地咧就全金屬，都有翻少少咁上下份量嘅。咁原廠嘅價錢咧就比較貴啲嘅，可以唔需要多，各樣有一個都 OK 噶啦。咁接落嚟咧就講下3個副廠。首先呢個副廠咧就冇牌子嘅，咁但係佢嘅重量咧就比較重，基本上仲重過原廠呢一個。咁但係佢嘅鎖緊咧都 OK 嘅，都唔會話會甩出嚟嘅感覺，但係就重量會重啲咯。同埋佢喺呢度都係可以穿螺絲，同埋有個螺母嘅窿嘅。對於副廠嚟講，其實呢個都 OK， 可以接受嘅。咁仲有一個好啲嘅副廠咧，就係呢一個名好似係叫 Sky Mail 啊。咁佢係金屬材質，就比較輕，好明顯比呢個輕好多。形狀咧，佢亦都會細少少，冇咁大嚿。同埋鎖上去嘅話都幾容易鎖嘅，一下就鎖上去噶啦。都有磁吸嘅功能嘅，呢度咬嘅話都咬得幾死下嘅。但係個磁吸咧，個人覺得就爭啲咯。如果佢吸力可以再大啲就好啦。咁最主要係講下呢一個 Sunny Line，咁佢咧就全塑膠嘅，耐用性個人感覺就麻麻地嘅啫。咁呢一個咧我係唔推薦買嘅，因為佢膠得嚟咧又唔係卡得好死嘅。嗱，好容易就掹到出嚟㗎啦。我個人建議係唔好，盡量唔好用呢一個，佢冇一個鎖死嘅功能，又鎖唔死喎。變咗好尷尬，即係當我用力撳啦，撳晒佢之後，咁我掹嘅時候就掹得出嚟㗎啦，所以就安全性呢一個就真係唔係點推薦。咁喺呢幾個裏邊咧，副廠嘅話，我會建議買呢一個嘅，因為佢輕得嚟咧，其實價錢兩個差唔多價錢嘅啫。咁但係重量輕好多，咁如果唔差價錢嘅話，咁梗係上原廠啦。畢竟原廠佢有呢一個防甩嘅功能，用起身上嚟咧會安心好多嘅。咁你揼咗上去，你又唔使下下就住佢，話驚佢跌落嚟啊咁樣。因為佢兩個嘅價錢其實都有少少距離嘅。咁如果你係純用快刷咧，呢一個會平少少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佢就冇穿螺絲嘅功能，最好就係一搭一咯。咁適用嘅場景會多啲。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吹水。